唔多啦，最衰都係你啦，大錯特錯，行啦。你先我先啊，我落先咯。得啊，你話會唔會上個世界啊？黐線嘅。喂，你唔好匿埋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個 friend 啊，佢竟然卡咗喺個黑渠度喎。係，多謝你嘅來電啊！希望下次可以再收到你分享嘅靈異故事啦。咁我哋休息下先，陣間我哋凌晨第5台會繼續同大家討論一下平衡世界，唔好行開啦。你要唔要啲茶？唔該。你成日都收到啲咁嘅故事㗎，好心佢作都作得好啲啦。都唔係嘅，之前咧有個故事幾好㗎，有條友咧上咗山度咧，覺得有人望實佢喎，之後落翻嚟之後就覺得有人無時無刻都望住佢。呢期我好似都有聽喎，咁之後點啊？之後佢打嚟話會上多次山，然後話俾我哋知個結果係點，不過都幾個月啦。咁可能係佢諗唔到下文咧。唔係㗎，我覺得佢嗰陣時嘅態度好真㗎。我覺得佢喺山上邊咧，真係遇到啲嘢。咁可能係佢真係上咗山，但係上到去之後發現冇乜嘢，所以就冇再 call 嚟咧。希望啦。係喎，今日星期幾話？今日你手機冇得睇咩？星期2啊嘛，9月30啊。我諗住趁有節幫我隻狗買定啲零食先啊嘛。係喎，我買咗啲零食啊，有隻味咧好正㗎。係啊，係咩味啊？咦？唔見咗嘅？我明明有買㗎喎。你咁快就做節目效果啦？唔係啊，我哋做翻節目先。係，翻到嚟凌晨第5台啊！我哋呢節會繼續有遊希做嘉賓，同我哋討論一下平衡世界嘅故事。遊希啊，你有冇諗過咧？如果有平衡世界嘅話，你係做緊啲咩啊？可能係一個高冷嘅殺手。殺手？咁你想殺咗邊個啊？不過其實平衡世界都有好多解釋嘅，例如量子力學嘅多世界詮釋咧，就係認為每一個選擇都會分裂出唔同嘅世界，即係 coffee or tea 已經可以係2個世界噶啦。咁咪有好多個世界咯。係噶，仲有一種講法係，其實每一次世界末日咧都已經係發生咗嘅，但係我哋就留咗喺一個冇事嘅世界度。但仲有好多個世界已經末日咗，唔出奇噶。不過都有啲靈異啲嘅講法嘅。呢啲我有睇唔少啊。通常係話咧，有啲人突然之間去咗一個熟悉嘅地方，但係周圍就冇晒人，而且聯絡唔到任何人添㗎。係啊，有啲咧就會話見到平時熟悉嘅人，但係佢哋嘅行為都會好奇怪，同平時好唔同。啊，講到呢度咧，我記得我試過一次啊。嗰陣我約咗朋友夜晚食糖水，嗰次我等咗佢好耐，仲電話都冇過。咁我諗住翻屋企啦，點知佢就嚟咗咯喎，仲話翻我轉頭，話我唔見人又唔聽電話。我朋友又真係打咗好多次電話俾我喎，但我嗰陣咧一路拎住部電話咧，真係冇響過㗎。我覺得可能你或者佢唔覺意入咗平行世界都唔出奇啊。好驚喎，係喎，啲故事咧成日話咧，佢哋走下走下咧就會走翻去原本嘅世界。咁到底係點樣走翻出嚟嘅咧？記得。
唔好意思啊，等多一陣啊。你要記得你記得嘅嘢。吓？記得啲咩啊？吓？咩記得？可能我聽錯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啲技術有啲故障，我哋繼續討論平衡世界啊。有希啊，你又覺得曼德拉效應啦，其實會唔會都係平衡世界嘅一種啊？即係你認為唔係記錯咗，而係個人穿越咗？係啊，我曾經咧睇過一本書咧，佢係咁講噶，個作者咧就認為世界所有嘢咧都係變動緊嘅，只係我哋冇去留意，或者以為自己記錯咯。咦？咁你咁講，我又諗起啦，成日都有啲嘢突然間唔見咗，會唔會係跌咗去另一啲平衡世界呢？吓？我成日整唔見啲筆噶喎，唔通？可能係啊，咁嗰個平衡世界應該會有好多文具啦，話唔定你包薯片都係喺嗰度。諗翻起我都有試過啊，有次咧我同老 best 打邊爐喎，跟住咧佢無啦啦夾咗一兜芫茜俾我，明明我最憎食芫茜。吓？乜你唔食芫茜嘅咩？喂呀！不過呢啲都時不時會發生啦，身邊嘅人習慣突然間變咗，又或者食開嘅餐廳突然間冇咗自己平時嗌嘅嘢。吓？即係我老 best 係平衡世界翻嚟噶？又或者係你穿越咗咧？吓？講下笑咋。不過好多時遇到呢啲嘢咧，當事人都只可以呃自己話係記錯咗。咦？全世界都話你記錯，可以點啊？咦？點解我杯嘢好似唔同咗嘅？哇！你節目效果都好足喎。唔係啊，頭先我杯嘢明明係茶嚟嘅喎，而家變咗寶礦力喎。吓？記住啊，你要記得你記得嘅嘢。吓？吓？你冇事啊嘛？使唔使休息下先啊？我哋一陣間先再翻嚟，轉頭繼續同大家探索一下平衡世界。你真係 OK 啊嘛？我哋開始啦！歡迎收聽凌晨第5台，我同有希今次繼續同大家討論平衡世界。係噃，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啲人係特別容易撞鬼嘅咧？梗係有啦，但係關平衡世界咩事啊？因為咧都有人話有啲人係特別容易跳到其他平衡世界嘅。會唔會係穿越咗一次之後就容易再穿越啊？都有可能噶，又或者佢哋根本就翻錯咗世界咧。吓？你諗下，如果平衡世界唔止一個，有咁多都咁似喎，你點知你翻嗰個係原本嘅世界啊？要記得我記得嘅嘢。有希，你去咗邊啊？記住啊，要記得你記得嘅嘢。你講緊有希？你喺邊啊？有希？你仲記唔記得你之前係幾年幾月幾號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你唔記得咗㗎啦？我好鍾意聽你個台嘅。記住啊，要記住你記得嘅嘢。